好啦，而家呢，我會準備播放呢個台灣嘅視頻。咁啊，呢個台灣視頻呢，就係睇到啦，睇到呢位白色衫嘅小男孩呢，佢就俾邪靈附咗身噶啦。呢位白色衫嘅小男孩呢，小男孩已經俾邪靈附咗身嘅。咁啊，可以睇到佢嘅雙眼呢。可以睇到佢嘅雙眼呢已經係變咗白眼啦。嗱，我拉近啲鏡先。睇下佢雙眼呢已經係白眼嚟嘅。即係當然並唔係每一個人呢俾邪靈附身之後都會變咗雙眼白眼嘅，即係都唔會係個個都係咁，只係有一部分係咁嘅。而家呢個小男孩呢，就係其中之一個啦，係俾邪靈附身之後呢，雙眼會變成白眼嘅。好啦，隔離嗰個應該係佢父母嚟嘅，係咪？唔知係咪呢？佢父母呢，就拎住嗰啲咁嘅土兜呢，準備呢幫佢帶啦，準備幫佢帶啦。佢父母呢，好似係即係見到自己呢個小男孩呢，俾邪靈附咗身之後呢，係好開心咁咯。即係陣間睇嗰個視頻呢，就見到佢哋好似好開心嘅。會以呢啲為榮嘅，會視呢一啲情況為榮嘅。即係佢係希望，即係佢哋好希望自己嗰個小男孩呢係俾邪靈附身噶。會因為咁樣呢，係覺得係自豪啦、光榮噶，同埋係開心到形容唔到噶。可以去片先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分享到呢度啦。